OK，又可以開始啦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畫一幅靜物嘅畫啊。咁如果要 capture 咧，就喺呢度 capture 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一陣間去翻 YouTube 嗰度 download 就得㗎啦。OK，就係呢幅。咁如果係 capture 就可以 capture 佢啦。咁咧就係畫一啲山果同隻杯啊咁樣啊。好，咁呢個搞掂。我哋就睇翻 YouTube，咪睇翻嗰個咩 iPad 個畫面啦。咁就 share 翻呢個 screen 出嚟俾大家睇啦。好，咁咧就分咗隻手出嚟先啦。OK，手位啦。OK，咁咧就係呢一幅加個呢呢幅就係油彩畫啦。好耐冇畫油彩啦，咁低啲啦，然後加個呢啦。咁油彩咧就油彩筆啦。就我想佢有啲厚啲嘅感覺咧，咁個 thinner 咧就落少啲，可以唔落咧就最後啦。咁啊50零，咁50零應該好大㗎啦。我相信點解我相信好大咧？因為我幅畫其實 set 咗個 resolution 係500x500嘅啫，嗱，因為畫完都抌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就係咁啦。OK，咁啊。畫咩先都得啦，我譬如畫咗啲水果先，畫水果，畫台先，畫台先，畫杯先，畫咩先都得。一陣間 move 個 layer 嘅啫。咁我通常就都係嗰句，見到一啲嘢我想畫嗰度，咁我就畫嗰樣啲嘢咁嚇。好，咁我而家就畫呢個山果先啦。咁佢個軟件就呢個可以令到個功能咧，其實都非常之好嘅，即係變咗畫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唔使擰個 iPad 係咪？擰嗰個紙就得啦。咁同埋就係譬如我而家喺嗰個 YouTube 個鏡頭度咧，就唔使咁煩。但係呢啲揩咗一陣間可以冚翻佢啦，拆翻佢意思。咁呢個蘋果橙呢個咧，就我基本上original呢幅圖都唔係好靚嘅，我自己睇翻，但係就叫佢畫咗嗰個物件出嚟咁解嘅啫。如果你唔中意咧，但係你都覺得啊呢個動態咁樣嘅都靚喎，咁你可以自己走去網上再 download 你中意嘅蘋果同橙咧咁。係，我睇到個頂啊。OK，咁大致上個蘋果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個蘋果之後咧，個橙如果你呢度有交集，你唔想佢有交集咧，咁你就可以開一個新嘅 layer 喺個下低啦，插咗嗰兩點黑點點先。OK，咁啊插咗嗰兩點黑點點先啦。OK，如果你唔想佢交集落，你咪開個新嘅 layer喺個底嗰度咯，咁佢就唔使就住畫咯，係咪？如果唔係咧，去到呢度咧，你就會個橙
就會俾佢融化咗入嚟。睇同個紅色嗰度咧，你就會有交集到，未必係你想要嗰個效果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啲位我哋就唔使話就得佢好辛苦啦。總言之就係你見到佢有深色啲嘅、唔同色嘅就拎翻你支筆啦，咁你就有唔同色。咁呢個因為佢哋冇乜所謂啊，冇乜交集啊，所以唔使理佢啦。好，攞佢少少呢邊呢個色，undo佢，因為我睇翻到條邊咧，呢個位咧係應該會有啲深色啲啦，咁樣就執佢。咁有陣時係首先就係我自己畫嘅嗰個就唔係咁留心啦，當年係咪？咁而家見到咪執佢咯。總言之就係你覺得嗰度係唔妥嘅，你自己就改良翻佢啦咁。OK，好啦，咁呢幾嚿嘢畫完喺佢上邊，我加個 layer 畫嗰條蘋果嗰條咩？唔識講佢嗰條釘啦嚇。哦，然後咧個蘋果嗰啲橙咧，做完呢度之後咧，你可以咧攞翻個 edge 去推下佢，令佢均勻啲啦。如果你想嘅話，記住嗰個 loading 零咧，咁令到佢均勻啲咧。而家應該係邊個呢日？唔係㗎，而家唔係個呢日，你推極都冇嘢。呢度揩咗點喺呢度嘅，我喺呢度，呢點應該喺呢度。Yes，係啦，好啦，咁而家呢個呢日喺度啦，咁你想推翻佢均勻啲咧？唔大啊，因為我而家得500啦，500咁好大。但係咁呢條邊唔可能咁肉酸噶嘛，咁推翻佢咧，就會好啲啦。咁就係我就會用 edge 去推啦。如果你唔用 edge 去推咧，咁另外咧就係譬如而家咁，你話
將嗰個深淺色推到大家有啲 merge 咗一齊咧，咁就會自然好多啦。咁你唔咗譬如我唔中意用 edge 啊咁其實你可以用呢個 wet 啊，或者用嗰個 blur 去啦嚇。咁總之你用唔同嘢推咧，佢就一定有唔同嘅效果嘅。咁就 up to 你自己覺得，即係用邊個推出嚟，你會中意個效果咧咁樣。咁就係咁個橙係圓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會圓啲啦。係啦，咁如果譬如話完咗之後，唔係圓形個圓，即係推完之後咧，呢啲譬如你覺得收翻佢嘅，咁你咪攞擦紙膠咯。咁我而家懶啊，我用咗5啊，即係大啲啊。我好多時咧就唔用5嗰啲嘅，我好多時用1嘅。用1咧，你就會即係慢慢嚟。咁而家有啲心急，因為做片咧有時間限制啦，咁所以就大啲。咁我就收個方法就係咁啦。咁其他嘢都係啦，係收個方法。咁呢個譬如呢啲咁均勻翻佢。譬如你唔用 edge 嘅，你用 blur 咁樣咧，你試下用 blur 咧，就會點咧？個效果就係咁嘅樣咯。呢個就係 edge 啦，係咪？咁有啲地方你覺得嗰啲痕跡太勁嘅，你都可以 blur 下佢咧，咁嗰啲痕跡就冇咁勁啦。嚇，咁而呢個我哋就咁 blur 嘅咧，你就睇到咧呢個位同呢個位咪冇咁融化咯。嚇，用 edge 咧，先推咗個 edge 咧，你就會見到佢哋會融化啲咯。嚇 ，OK，咁我轉翻個 edge 睇睇個效果啦。edge 咁推到出嚟咧，佢哋係會兩個色之間嘅融化會大啲啦。咁就出嚟，我覺得咁會好睇過就咁 blur 咗佢咯。咁所以唔同嘢咧，佢都有唔同嘅效果嘅。咁就 depend on 我哋點樣啦。你嚇 OK，咁個蘋果又係啦，個蘋果又係可以咁樣推下佢啦。咁就令到佢勻循啲啦，唔好嗰條邊咁硬啦。即係有深嘅，有淺嘅，利中有我中有利，咁就睇落去佢就會唔會嗰啲邊離得咁硬，咁就會我覺得就會自然啲咯。咁譬如佢係個蘋果係圓形嘅，咁所以呢度糊翻佢咧，我就糊翻佢嗰個紋咧，就向翻呢邊走。咁佢唔係你睇到佢嗰個色嗰個紋咧，就係一個圓啲嘅形狀。同初畫嘅時候嗰個向下嗰個咧係唔同咗啦，咁呢個就係可以用個 edge 去幫我做到呢樣嘢啦。咁嗰個白色嗰啲咧，你可以譬如你覺得咁樣接受嘅，就咁 keep 佢用嗰個白紙嗰度 show 佢嗰個光嘅白咧。如果唔係嘅，就用嗰個自己再落白色。但係我就 prefer 你其實都可以擺埋同一個 layer 嘅嚇，咁令到佢可以 merge 翻埋佢嚇。anyway，咁呢個大致上係咁啦。譬如呢啲邊，你覺得佢 sharp 嗰頭咧，咁其實咧我有懶喎，我就唔落嗰個其他色喎，即係落白色去畫喎。咁我而家就試下咧，就咁喺度 burn 佢嗰個邊嗱。咁你 burn 呢一個邊咧，佢就唔會咁 sharp 啦，係嘛？咁睇落去咧就自然好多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好似好 sharp 咁咧，啲邊就唔靚仔咯嚇。咁我而家咧就咁喺佢嗰個 layer 嗰度落 burn 去，喺咩個 layer 度落 burn 去
令到佢嗰啲邊唔好咁濕。OK，咁呢個就係個整完啦。好，咁咧就畫埋隻杯啦。隻杯梗係喺佢後邊開個 layer 啦，然後就大筆 add 上去啦。好，唔夠大筆啦，支筆粗好多咋，咁可以快啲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細緻啲，又冇咁大啦，咁就 up to 你自己。OK。咁我知呢個咧就係500乘500，咁呢個嗰個就係咁。咁咧嗱，你睇到咧，而家咧嗱，佢唔係咁多紋嘅。咁如果你想佢紋多啲咧，個 thinner 咧控佢低啲，咁大個 thinner。咁我哋畫落隔離嗰度睇睇，會唔會係厚啲嘅紋咧？太粗啦，唔得啦，加翻幼支筆啦，因為個頂嗰度咁粗畫唔到啊。OK，咁我畫埋個頂啦。OK。好，自己俾個白色。好，大致上係咁啦。嗱，咁自己咁呢啲位咧就可以攞擦紙膠去擦翻圓佢啦。點解喺度色 high 咗嘅？應該係紅色嗰度。咁啊擦翻圓啲啦。咁啊攞呢啲位撥佢少少，咁死實嘅白色。咁而嗰個身咧就可以用呢個 edge 推下佢啦，等到佢啲色咧唔好咁啲線位咧唔好咁死實啦。
OK，好，呢度擦一擦嘅咧，多咗點喺度。好啦，咁啊畫埋嗰個底啦，最底嗰度加啦，粗啲，跟住鞋啲個面，咁大個 thinner。Yeah. How use color from image.再咁大啲。哦，唔係咁大 thinner，應該係咁大個 cursor。OK，要見到嗰啲紋勁啲咧，譬如而家咁嘅樣咧，好耐冇畫過油彩。嗱，你見呢本咁咧，我而家掃呢個咧，係咪見到啲厚嗰啲紋啊？嚇，咁我就想有嗰個感覺，咁所以咧就咁大嗰個 cursor，OK，令到張台嘅紋咧係厚啲。OK，有個陰嗰啲影嘅位啦。好，睇睇點樣？一同樣道理啦。如果你想嗰個面推下佢嘅，又可以攞個 add 出嚟，推下佢呢啲位，咁令到佢融化落去咧，咁就唔會咁死實啦嗰個色。OK，咁最後就畫埋個底啦，又喺最底嗰度加個 layer 啦。最底嗰度加 layer 咧，就係畫呢個底啦。咁我就會揀 flat 啦 ，flat 做大佢，loading 唔使太大，10零就懟落去。咁啊，好大啊！我而家即係做大佢66咧，唔使咁大都得，因為我張紙係好細，我張紙得嗰個500×500，咁所以如果太大咧，一落手已經好大。咁有啲細緻啲嘅位你想有咧就難啲咯。OK，咁呢個咁嘅flat 咧，你咁樣點佢咧，佢就唔知你唔係好 exactly 知道點係咩形狀，但係咧就會有咁嘅效果。咁出嚟咧就唔會咁，即係嗰個感覺佢唔係一個咁死實嘅就咁畫嘅推落去。我幾中意呢個效果嘅。有少少嗰個橙撞咗埋去嗰個後邊嗰個光位嗰度，就出咗啲唔同嘅色，橙啲色嚇。好，睇一睇咁嘅樣，係啦。咁大致上咧。
嚇，係咁啦。OK，咁大致上今日嗰個就係咁嘅樣啦。咁啊唔係好難畫嘅幅畫係咪？咦一咁啊，但係幾好玩嘅，有彩畫嘅畫都嚇。咁啊，大家俾心機再 detail 啲，或者你揾第二個生果擺翻入嚟。你覺得我呢個生果唔靚，你可以擺你自己覺得靚嘅生果，咁啊擺入嚟嚇。個構圖就係有生果有杯。OK，希望大家中意。介紹俾多啲朋友啊，唔該大家幫幫忙啊！因為我真係好想將呢一個咁好玩嘅玩意、咁經濟嘅玩意，可以推廣俾更多嘅人嚇。咁你幫我推廣出去啊，或者你畫完嘅畫，你 send 俾你朋友，佢覺得哇，原幾好喎，又中意喎，幾靚喎，點樣畫㗎？咁你又可以介紹個西俾佢咯，係咪？OK，雖然你就唔係太多人交功課。就係希望你可以 send 俾你朋友，幫我去推廣，好嘛？多謝大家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